周不時就會喺網上見到有人話北方話都已經胡化啦，南方先係正統嘅漢語啊。但係大家又知唔知道，幾乎所有漢語都喺度用嘅阿哥、哥哥一詞，其實就正正係嚟自所謂嘅胡人。我哋係靈知，今日嘅語言學知識係胡老漢語歌。對於歌一字，說文解字話歌聲也，從耳可，古文以為歌字。南北朝嘅宋書岳志一就話：前漢有愚公者，善歌，能令良相陳起。可以見到佢嘅本意係而家歌所指嘅歌聲、歌唱。歌表示兄長，係唐代起先有嘅事。可以見到呢一個詞係借咗歌呢一個字嘅發音，屬於假借字。咁假借字邊度呢？答案就係李唐皇室母系嘅鮮卑語。鮮卑語嘅阿家可以指父或者兄，對比一下當時嘅歌讀家，所以唐玄宗喺呢度先會用四歌嚟指代自己嘅父親唐睿宗。咁點樣證明鮮卑語有阿家一詞嘅呢？《晉書西戎達玉雲傳》有咁樣嘅一句：鮮卑為兄為阿干，委追思之，作阿干之歌，歲暮窮思常歌之。阿干當時讀作阿根，比起阿家多出一個尾。梅祖倫就認為呢一個尾相當於英文嘅 the， 用作定子，譯作清水嘅地名去根水，後來漢化成叔孫嘅北魏宗族姓氏月煎，亦都可以證明呢個詞綴嘅作用。可以見到阿干即係阿哥，再經過縮略就變成歌呢一個詞啦。而家蒙古語同埋突厥語係對兄長嘅稱呼，亦都係高度一致嘅。事實上，原始突厥語就有阿家呢個詞根表示兄長，而原始漢藏語嘅相應詞根就係呢一個 mrng， 對應嘅後代除咗兄之外，仲有表示輩分嘅伯仲叔貴，表示正月孟春嗰個孟。藏語都有面波一詞，意思係女性嘅兄弟，同歌嘅發音可以話關係微弱。漢語歷史悠久，佢嘅發展過程亦都因此融入咗唔少嘅外來語。咁除咗歌以外，又有咩胡語嘅詞彙呢？就請繼續留意我哋嘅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